你而家食緊咩味啊？芝花生。花生味。咁點啊？有咩感覺啊？你未食到花生嗰個位喎，我見到你。熱唔熱啊？可以。好熱啊！嗯。又同芝麻嗰個一樣煙煙韌韌，但係今次咧有少少鹹，有少少甜。花生包咯，甜啊！同埋咧，今次咧比上次嗰個芝麻爽脆啲。係咩？因為今次焗得耐啲咯，係咪啊？嗯。咁你中意脆啲定腍啲先？脆啲。脆啲，好啦，我哋下次整耐啲。而家落去都有唰一聲啊！嗯，